唔係話男仔付出晒全部嘢咯。咁如果付出晒全部嘢嘅話，咁唔係拍拖呢啲，你好似做一部 ATM 咁樣咯。咁啊。You think the girl should pay herself? Yeah, she need to work here. Yeah, make money. 返工咯。返得唔得啊？返你養我啊？幾時應該 AA， 幾時唔應該 AA 啊？睇佢心情。將軍，以下如何？拍拖大家都要付出，如果一個人淨係負責，即係淨係一個人俾晒錢嘅話，就唔係咁好咯，成件事。認同。拍拖少不免行街食飯睇戲，但係樣樣都係錢。今次就嚟睇下大家會唔會行 AA 制啦。拍拖嘅話咧，應唔應該 AA 制咧？都要嘅，因為即係雙方都要付出翻少少，係一個好合理嘅做法咯。我哋會比較傾向可能一餐係一個俾，下一餐就另一個俾，就少啲話真係每一餐都除翻二咁樣計。男仔請女仔係一個唔係一定要咯，但係我自己會做咯，因為我覺得係比較即係 gentleman 啲咁樣。啲人會俾錢請㗎。多數如果你話食飯嗰啲，我俾咯。買嘢買衫嗰啲都係我俾。抽起嗰啲全部唔愛，其他嗰啲全部仲我包起晒佢啦。有時佢會自己俾嘅都。你使喺你另一半身上嘅錢都唔少喎。有一半喺佢身上咯，另外一半當我食飯用咯。覺得乜嘢時候應該 AA， 乜嘢時候唔應該啊？如果雙方都有做嘢嘅就應該 AA 啦。如果另一半都有返工咧，咁即係兩個都有經濟能力，咁我就覺得應該係兩個人嘅事。呢張六合彩啊，係我自己一個人落街買嘅，你冇份。喂，老婆啊，大家老夫老妻，使乜分彼此你我啊？你嘅咪即係我嘅。有咩時候應該 AA 制，有咩時候唔應該 AA 制咧？我哋學生哥其實 AA 都冇乜所謂，但係可能一年啊或者係生日咁咪俾一次都 OK 嘅。一年得過一次，你咁都唔做，人哋又得。喂，先生，你使唔使做到咁樣啊？如果對方唔肯 AA， 要你俾晒嘅話咧，你會唔會覺得係一種唔付出嘅表現啊？我會覺得係好老諷嘅表現多過唔付出嘅表現，因為可能太多女仔都俾人縱慣咗啦，咁所以就交俾嗰啲人繼續縱慣啦，係啦。依樣又見有啲肚餓，不如我哋食 lunch buffet啦。如果我自願請嗰個女仔咧，係 OK 嘅。早餐buffet係4嚿，午餐係6嚿，菜單只有2嚿，啱啱嗰餐又4嚿。愛情真係要付出嘅。如果佢係已經當呢樣嘢係理所當然，咁我就真係有啲反感咯。咩做錯啫？唔係我錯。係咪我越嚟越對你好，你越嚟越得戚啊？睇態度多過其他嘢咯。連最基本嘅金錢都唔願意花呢個成本，我覺得以後嘅事就更加難確定到咯。你買花都唔係今日買啦，真係前世未貴過咩？大佬今日買貴幾倍㗎嘛？你估我真係羊股啊？用對方嘅錢，你會唔會覺得唔好意思啊？唔會。因為係你嘅實力嚟噶嘛，我 cut 咗。並沒有。會好尷尬喎，用完之後。真係㗎？講笑。我覺得咁人哋想對你好咧，一定要接受我心意啊嘛。咁你唔接受，佢會好愚咯。波，你揾錢咁辛苦，食一轉咁咪好嘥咯。你仲想食啊？我覺得都係睇翻可能即係大家嗰個經濟情況係點，可能有啲真係話比較懸殊嘅，咁我覺得另一方可能有時俾多少少，我覺得佢都唔會話好介意嘅，即係都係大家有個溝通，唔係話真係用錢去衡量晒所有。